想多謝嘅老師呢，就係我哋選修科嘅 Miss Jennifer 啦，因為佢教學好有熱誠，我哋都可以感受到啦。咁我最想多謝嘅老師係癲佬啦，佢上堂呢都係好輕鬆啦，好自由啦。最想多謝應該係馬丁 Sir， 因為馬丁 Sir 直接對我升學好有貢獻。我想代表全班多謝 David Sir， 佢平時好盡心盡力咁樣幫助我哋嘅同學。我最想多謝嘅就係我哋咖啡甜品嘅加利士 Miss 咧，佢教咗我哋好多咖啡嘅拉花技巧啦。我最想多謝我嘅 Emily 老師，係啦，咁佢除咗課堂上邊帶咗俾我啲好多書本嘅知識之外咧，同埋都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嘅人生經驗啊、做人嘅道理啊。我最想多謝嘅就係阿 Sammy Sir 同埋 David Sir， 因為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哋除咗教我課堂之餘嘅嘢，仲會教埋我身上嘅所有嘢，教我人生嘅道理啊。我要多謝教數學科嘅金 Sir， 佢教數學咧係融合喺個生活上，讓我哋都容易更加明白。港專令我最深刻嘅咧就係學生發展部，因為佢哋個個都好 nice 啦，好似屋企人咁。我最中意港專嘅設施咧，就係佢啲電腦設備好好啦，亦都好快咁樣俾我哋咧就做到遊戲方面嘅設計。喺港專最深刻嘅就係識到一班同學啦，同埋一班老師啦。咁喺老師嘅教導之下咧，都令到自己都成長咗唔少嘅。我最中意港專嘅學生活動啦，因為佢港專舉辦咗好多唔同嘅講座啦，令我吸收到好多唔同嘅知識啦。我覺得最難忘嘅係由我一開頭係好驚數學嘅，咁去到依家呢個港專嘅教學方式，令到我中意咗數學呢樣嘢啦，令到我喺學期尾嘅考試都攞到 A 嘅。我今年最難忘嘅嘢呢，就係可以做翻個學生，重拾翻校園嘅生活，亦都可以識到好多新嘅朋友。最中意港專呢，就係當然係導師啦，因為每一位老師咧都係有教無類嘅。我最難忘嘅就係參加港專嘅交流團，佢哋除咗去咗好多唔同地方之外，仲有好多義工服務啊，同埋其他嘅當地交流青年文化咁樣嘅活動。多謝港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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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謝港專。